細估唔到啊，番禺原來背景咁強大㗎。呢一個名咧喺《山海經》裏邊係有記錄㗎。帝晉生虞經，虞經生任良，任良生番禺，是此為州。講人話。番禺咧係一個大神嘅名，佢係天帝阿晉嘅玄孫，後嚟咧發明咗木船。講翻歷史，當年咧秦滅百越，滅咗南越裏邊咧好多部落啊，統一設咗南海郡，而當中嘅番禺縣就係之前佢哋一個小嘅部落，咁啊佢原個名咧就叫做番禺古國。哇！你諗下秦朝喎，公元前200幾年前喎，耶穌都未出世啊，就有番禺啦。我可以插播一下，我哋而家用嘅公歷咧就將耶穌出生嗰年咧定為公元1年嘅，所以秦朝嗰陣時咧耶穌咧其實係未出世嘅。咁《山海經》又係幾時有嘅咧？呢本，我就喺呢一本裏邊睇到㗎。相傳就係最早咧係上古時期治水個大禹啦，同佢老友伯益寫嘅。咁上古時期嗰啲部落咧，一般咧就攞首領啊或者族群個名嚟命名嗰個地區嘅。嗱咁睇法，好可能佢哋嘅首領就叫番禺啊。跟住《山海經》仲講到咧，阿番禺咧就發明咗條木船。古代嶺南佢河道咁啊縱橫交錯，咁然之後後嚟咧廣州亦都係海上絲綢之路嘅起點。木船會唔會就係咁樣嘅需求底下發明出嚟嘅咧？唔通番禺就係上古華夏掌管南方河道嘅神？難怪番禺區人傑地靈啊，出咗真係唔少富豪啊，去咗香港發展嗰一批啊。對。番禺人可能係神嘅後裔啊。哇！